中國水龍啊，喺邊度？哇，個水龍頭啊，喺度啊！哇，仲有啲咩咧？呢個係睇下先，睇到個頭添，塔拉喎。佢呢個望到佢伸條脷出嚟。見到條尾尾。佢係咁伸條脷啊，好過癮。哎呦，哎呦，見到啦，見到佢個頭啊，係咪？係咁伸條脷出嚟。哇！哇！好啦，繼續行。有我哋。佢開心到。碌，心心係喎，開心心。咩？睇碌碌我哋。鼻心心碌碌。耳仔喐喐。哎呦，反咗肚啊！係啊，爬啦佢，爬牆啦佢識，哇！哎呀，跌。哎呀！猛獸之家，睇下上邊有咩？呢條叫做咧蚌鼻公體蚌皮，呢度都有魚，哇！呢度有螺添啊，呢度都有喎。哦，娃娃啊，娃娃啊，係咪娃娃啊？好多娃娃喺度。展品嚟㗎嘛？唔係啊，呢個呢個就應該真嘢。第一二三。呢個叫咩名啊？幽靈竹節蟲啊！哇！但係唔喐嘅喎，喺度喐下喎。哇，好多隻喎！想講。呢度真係喺度喐啊！超多，哇，超多，越望越多。唔係啊，呢度真係喺度喐啊！超正，好癲啊！呢仲有佢啲屎，個勁多隻啊！嗰隻都係嚟㗎，我覺得超大隻啊！哇！有個噴水裝置啊，係咪？好濕啊！佢喺呢度唱歌，係喎。佢唱歌會脹起㗎，原來。再嚟啊！放大啲呢隻先。傾緊偈啊！佢哋。有3個人喺度啊！唱嗰下，哇！個身同個頭脹起晒啲毛。哇！飛飛。我覺得佢哋調翻轉唔驚人，係想。有冇食蟲蟲 Hello。唔係啊 Hello，樂樂。可能係天天先啱啊！我哋叫錯。係啊。你係咪天天啊？係喎，Hello，天天。你係咪天天啊，豬豬 Hello 啊，佢識 Hello 啊。係喎。天天係咪啊？天天。係喎。姨姨望到你個樣。哇，好多蝴蝶蝶啊！呢個唔係娃娃，呢個叫蜥蜴。蜥蜴啊！啪啪。係啊，爬蟲蜥蜴類。爬爬。哇！有2隻啊，呢度都有啊。叫太極。
呢度都有啊。係喎，有唔同品種喎。呢個水巨蜥，一個叫做黑白泰加巨蜥，條輪行緊啊呢只，係青蛙嘅蛋蛋啊。仲有呢啲唔知咩嚟嘅，可能呢度有啲蛋蛋咧，呢個係跟住蝌蚪都有蝌啊。蚪定係青蛙嘅蛋蛋？哇！啲反光應該影唔到。蝌蚪。靚靚壁畫，好靚。名媛毛巾啊！